喂，Mercury 啊，點啊？見你頭先攣晒氣，好似好忙咁樣。你哋而家準備緊啲咩？其實依家因為啱先rehearsal 咗2次，啱先嗰次就係full rehearsal 嚟嘅，咁要計埋換衫啊，咁所以咧好忙，因為真係好急咯。咁你嚟緊今晚會表演啲咩？我會跳拉丁舞。係啊，咦？你準備咗幾耐啊？都半個月啦，都有係咯。咁你呢陣會多唔多朋友啊、屋企人嚟支持你咁樣啊？多，因為我成個 family 都嚟，係啊，所以都幾多。因為佢哋都冇睇過我跳舞嘅，咁佢哋都，所以我而家好緊張，唔知點。即係佢哋都係第一次睇你跳舞嘅啫。係啊，因為之前我即係譬如比賽我都冇叫佢哋咁，但係今次就叫咗佢哋嚟睇，所以都好緊張。但係有冇信心啊？今晚？盡力啦，我唔知啊，因為好亂啊，自己心情都好難。加油啊！